我經歷實在太多啦。This is life, right? Yeah. 我休息咗1年，過唔到自己嗰關啦，已經。即係每一個階段都會經歷啲嘢嘛。咁咪自己經歷咗啲唔開心啊，我覺得再咁樣落去唔掂啊，所以我要 refresh 同埋揾翻自己。因為我其實嚴格嚟講嘅話，我由10歲到前年冇休息過。由開始打劍，入隊，入港隊，出去比賽，之後就星探，之後去韓國練習生出道，再點再 solo，冇停過，係啊，所以真係需要停一停。如果唔係我 my 20s 20到30，我都唔知自己即係日日就啪咁樣喺度過。淡啊，睇所有嘢睇得越淡。同埋可能仲有除咗淡之外，就係越大咧，就可能自己個 circle 就越嚟越細，同埋自己真係想做嘅嘢越嚟越少，即係唔會好似細個時好精神啊，或者好有 energy 同埋好有熱情嗰時，同時可以做20樣嘢。但如果可能越大就會覺得，我就係揀幾個 lane，一個或者2個就 focus 做好一件事已經好難，好唔容易啊，所以我越大會咁樣諗，同埋越大會覺得自己呢個職業，每一行每一個職業，尤其是我娛樂圈嘅做藝人嘅，會睇清咗好多嘢咯。即係譬如話人哋成日會問我，喂，你會唔會唔開心啊？聽到有人鬧你，或者有好聲音不好聲音咁樣，即係越大可能細個時梗係會啦 ，right？越嚟越大會覺得自己係好似呢一行本身就應該係咁喎。因為你諗下社會每一行咁多人咁大壓力，咁佢哋都要一個發洩口啊嘛。咁乜嘢叫娛樂？即係娛樂咪就係呢個俾人哋發洩㗎咯。right？ 咁你好聲音唔好聲音，人哋通過睇到你嘅綜藝又好，你嘅音樂又好，鬧你又好，中意你唔愛你愛你都好，都係一種發洩。發洩咗人哋又 recharge 翻，第二日又翻工啦。咁我哋係服務性行業啊嘛，所以我咪越大會過咗30之後，越嚟越會覺得，hey this is what it's supposed to be，你 this is your job，and accept it and be happy。有時候會覺得，喂，唔鬧你仲慘。係一個唔同 artist 嘅一個表達，係咯，而嗰個表達係我 Magic Man 2嗰個專輯之前係冇試過，因為可能之前就一係就公司安排得啦，呢首歌最近好 hit 啊，人哋即係呢類型嘅咁樣嘅 genre， 人哋又試下啦，之後咧就個音樂就係咁嘅，之後就個歌詞咧又係第二個 logic 嚟嘅。啲着嘅衫咧又係第二個 logic 嚟嘅，個舞蹈咧又係第二個 logic 嚟嘅，拍 MV 又係第二個，咁咪唔知喺度做緊啲咩咯？但係咪做咯？咁咪公司有好有唔好嘅，好嘅咪公司安排晒，你乜嘢都唔使諗 ，right？ 唔好嘅就係 This is not even me。Magic Man 2係為咗自己做嘅歌，即係完全係我自己日記嚟嘅。